貓叔又係咪去咗日本呢？唔係啊，咪喺屋企煮一個人嘅晚飯。今次係食炭燒秋刀魚蓋飯啊！好，又到咗貓叔一個人食飯嘅時候啦。咁食咩好呢？唔係淨係飯嘅。咁呢包係咩呢？呢包呢就係炭燒秋刀魚。難得今日一個人一晚飯，今次就食呢個。咁開頭嘅時候呢，我驚佢少啊，所以呢，貓叔咧買咗2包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包嘢咧都唔係細嘅。咁佢一包裏邊咧就有咗1.5片嘅秋刀魚。個包裝咧就教你咧，抌佢落熱水嗰度熱佢5分鐘。好啦，包嘢裏邊咧就除咗條魚之外咧，仲有2包嘢嘅。依包咧就係嗰個類似鰻魚汁咁嗰類咁嘅日式醬汁啦。咁啊，同埋有呢一包嘢。呢包嘢咧就小心啲啦，呢包嘢咧。唔係防腐劑，呢包係嗰個胡椒粉啊。因為日本人食嗰個鰻魚飯咧，其實好多時咧都會落呢啲山椒粉嘅。咁啊攞個辣咧去調嗰個甜出嚟。咁啊同埋嗰個大味提鮮就攞嗰個魚嗰個鮮味出嚟。好，煎蛋餅好簡單啦。咁啊揾落少少油，咁啊揾張紙巾捽勻佢，落個蛋漿咯。但係咧，如果個鑊燒得熱得滯咧，你係離一離火先。咁咧就落一隻雞蛋咧，我覺得煎一塊啦，煎厚少少啦。如果你用易潔鑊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好簡單，好快手啊！以前咧我喺工展會嗰陣時見過一個人咧煎蛋皮咧超勁嘅，就係點咧？落咗去之後咧，落咗啲蛋漿咁燒咗一陣之後咧，跟住點啊？吹嗰個邊啊！咧咁啊〜成塊蛋皮咧就鬆㗎啦。煎好咗之後咧，你就唔好咁快脆攪佢，你係擺埋一邊先，等佢咧攤一攤凍佢。好，咁搭埋咗之後咧，咁你啊好似捲春卷咁啊，所以捲，咁啊捲咗一條咁樣，咁之後你咪慢慢切咯，咁咧就可以整到一條條鋪喺個飯面先啦。咁我睇過日本嗰啲節目啊，黃金傳說嗰啲講過咧，就係話如果食呢個啲蓋飯啊，上面鋪到滿咁樣嗰啲食材鋪到滿咧，咁嗰個效果咧出嚟係為咩嘅咧？其實係增加你個食慾，同埋你會有個滿足感㗎。即係如果你咁樣一碗飯，你攞個匙羹慢慢滗嚟食咧，同你攞個筷子扒入口咧，咁樣嘭扒入口咧，嗰個滿足度咧。係佢話用嗰啲腦電波咧 check 咧，係完全係有好大分別。哇！哦，其實個山椒粉係山椒粉咧，佢係裏邊係有嗰啲柚子肉喺度㗎，有啲黃色一片片嗰啲柚子肉喺裏邊嘅。所以你聞起嚟咧，我係除咗胡椒香之外咧，仲有啲柚子香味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我都貓叔成日都咁講啦，食嘢食咩啊？食 presentation 啊嘛，個面咁寡，咁啊整啲紫菜咯。食嘢食心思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有時候嗰個食材本身主角係即係現成嘅，咁啊其他嘢嗰度你咪配合下咯。嗱咁淨係咁樣剪呢下都考你刀工啦，係嘛？咁樣食起嚟咁先有滿足感啊！咁啊，貓叔咧上年咧燒嘢食嘅時候咧就飲咗支酒嘅。今年新嘅一年，梗係又要飲啦，又係買翻呢隻常綠野。今次咧係紅米版。日本人咧如果過年嘅時候咧喜慶咧都會有用2隻顏色咧去做主要嘅顏色嘅，就係紅色同白色嘅。咁所以點解？日本會有個紅白嘅歌唱比賽咧，就係咁解啦。紅隊同白隊。既然新一年啦，貓叔當然用翻呢2個顏色去學一學佢啦。既然食日本嘢啊，味道飲落去咧就冇咁苦。佢啊教佢比黑啤咧就係同嗰個甜度係差唔多。咁啊都算偏甜，相對嚟講咧係容易入口嘅。但係你唔好睇小佢喎。都7度喎呢支嘢，總括嚟講係好飲嘅，因為咧原來呢一個常綠野呢個牌子咧，呢隻愛爾蘭啤酒咧就有好多款嘅，除咗普通嘅橙皮
橙味啤酒啦，咁呢隻係紅米啤酒啦，仲有白啤酒，同埋另外仲有2款嘅。我都最中意呢個名嘛，常綠夜，用嚟支持貓叔 keep 住綠夜，唔錯，佢好有秋刀魚嘅味，咁咧同埋都啖肉嘅。咁如果以講緊廿條嚟講咧，貓叔咧已經覺得係都超值㗎啦。不過嗰個淨係靠嗰條魚咧就唔係好夠㗎啦。我諗你點都要好似貓叔咁咧，加啲蛋絲啊咁樣就會好啲。我諗我下一包咧可能會去七仔嗰度咧買個溫泉蛋，然後咧就磕落去喺個面嗰度，應該會更加好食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咧就去城市超級嗰度咧去買啦。如果你有埋張卡咧，咁啊有折咧仲抵啊！如果中意我呢篇嘅撳個 like 啦，如果想繼續收睇，咁我訂閱貓叔繼續煮一個人嘅晚餐。拜。